行去邊咧？行翻自己屋苑嗰啲附近嘅範圍嘅啫，都好靚個天。哇！呢個都好搞笑，好細隻嗰啲雪人，跟住上面有個爬上去嘅聖誕老人，幾得意。呢家人每次都整得好犀利嘅，今日好似少咗啲嘢啦。有以前佢擺勁多，你睇下佢呢個幾靚。我哋行呢條街咧，呢度比較多人地佈置，睇幾靚，閃燈添。呢條街多啲人佈置嚟嘅啦，比較多人佈置呢條街，好靚喎呢個，幾靚。嗰啲街道，全部人都喺度閃閃靈靈。喺前面好大型喎，又係咪？好多人都佈置緊聖誕節，比較多人哋擺嘢。好犀利喎！下次夜晚行一行呢條街啊，應該夜晚會更加靚，幾得意。你睇下呢啲。有雪人，有聖誕老人，又有薑餅人，唔知係咪薑餅人啊？影下先。睇下呢個聖誕老人來了，幾犀利。Santa stop here。睇下先呢個係咩嚟嘅咧？真係薑餅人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有英國兵添，哎呀，好得意啊！薑餅人，哎呀，幾得意 ！Merry Christmas 嘅薑餅人啊，好靚喎佢，成間屋都好靚喎。我呢個爬上去呢個好幾勁啊！爬上去，轉一轉嚟到商場，睇下啲燈飾啊，同埋有啲咩活動。出到去有啲食嘢嘅攤檔，同埋一個帳幕咁嘅樣嘅嘢。又行下出邊 plan 下有啲咩睇啦。OK， 好多燈飾啊，就係閃下閃下咁樣。題外話，伊麗莎白女王二世嘅大富翁係5磅。鍾意我 channel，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